唔係我射完之後咧跳開啊！呢度咧要坦克其中一個好處咧，係因為咧你哋照啲機咧好多都有強撞啊，我唔怕射到你哋啊嘛，你哋會撞。我見親大魔劈咧，我見佢劈完準備突我就會開槍噶啦，跟住啱啱佢就會撞翻埋嚟，乜事都冇。我哋3個通唔通 C 啊？有2部坦克。唔得喎！啲唔其他啲咩隻坦上唔識係啊？唔係，如果我出嘅話，我可以嘅，但我習慣跳天台先嘅。咁不如咁樣啦，我煩下佢哋啦，盡量睇下點樣睇咩情況。小心右邊嘅追先係最緊要。係啊。唔係，如果你哋要入邊個因為咧，我通常咧想睇右邊有冇人射啊，所以我會跳屋頂啊，我跳屋頂係想射右邊嘅。我成種企喺度嘅，入啦。咁慢嘅你兩個。成咗啱啱冇喐到啊嘛！哇！隻 NT 咁話右邊，有啊得，我嚟緊。哇！射到！我射咗一下，兩部追有 B D。屌！左邊。哎呀，佢入咗。射中我盾咯。喂，右邊有嘢追喎，最右，得翻一半啫。哇！好似好雜咁一對面。佢一齊前面嘅人。O K 㗎啦。兩隻追喺度好煩啫。兩隻追啊！全部光槍啊，3支光槍啊，加埋 NT1。黐撚線㗎。喂，頂！俾人喺後邊。哇！邊條線㗎？呢邊有隻光槍。佢哋起碼我見到2支光槍。哎呀！個護臂喐緊嗰陣時，瞓低嗰陣時會喐嘅。仲有隻走咗嘅。喺我哋喺個巨影度啊！正一邊有啫。先問下我哋嗰度啊！好笑啊！隻 NT 一咬我咯，佢見到我之後，我衝過去射佢，跟住佢咬。正常啦。唔放你隻 NT1 啦。係我唔熬啦，蚊刀我打贏坦嘅啦，佢都熬底。喺後邊啊！哇！好窒喎！278。哇！我哋隻278啦，後邊。哇！死咗啊 ！A 點有人攞緊喎。我哋 F 點後邊有隻 NT1 嘅。我哋散咗啊！攞啊！俾佢攞啊！係起翻 F 點出啊！我上彈先。隻 NT1 死未啊？係啊，大佬。點啱啱回彈啊要？就睇住啊！佢哋撩緊你哋啊！打唔到就有㗎啦。走啦！放啊！係啊！佢後邊翻出嚟啊！後邊翻咗出嚟啊！喺邊度？我搞掂佢啊！停佢追！我喺邊度？我見唔到佢嘅。嗰啲叫幾隻啊？哇！之前我俾人追射咗2槍啊！後邊嘅 NT1 喺度跑緊係啊！我見到佢。有咗隻手。我哋啲人唔得，我同 Ethan 喺度㗎喂。殺咗啊！唔好再係啊！我哋因為我2隻比4隻喺度圍緊啦，你一直佢一直拖喺你哋嗰度，點我哋一次試過又係咁樣，佢一隻蟹拉我哋3隻啊！佢係咁樣打法㗎，佢係。屌！我俾人追射死咗。黐孖筋。
呢個佢呢個打法根本上我哋之前已經買過一次嘅，咁呢一次係一堆蟹。我停都俾唔到你哋開槍，掹刀嘛。你唔睇一定鐵拳嘅，我掹刀都我冇㗎。做乜嘢啊？話邊個喺度？我屌！走咯，第一次佢知佢自己唔起得嘅佢。停咗隻都有。一隻落咗。攞隻圍咗佢。個邊點入有兩隻小心啊！有隻，追嚟㗎，戇鳩追喺度落未撚死過，跳走咗。屌！俾下我。喂，其實我哋打光槍咧，我哋係咁樣縮下咧，我哋俾佢射死嘅。喂，第一招齋食佢冇人打嘅。我射，中啊！榴彈炮，過你啊！我打夠正啲啦。佢唔鬥佢係好縮嘅，佢係好縮嘅 NT1。佢都唔撚用腦嘅，我呢個位鳩射都中。呢隻 NT1咁難，一死又重新路。係啊，所以佢係好縮嘅，你見打得好龜嘅佢係。哎呀！我哋唔好俾 A 字殺到贏啊 ！NT 啊，為埋隻追先啦。鄭總，我哋得啦。喂，右邊嗰隻 A 字冇血，你已經冇煩惱最易打得贏佢嘅。我建議你去打，所以你已經冇煩惱最易打贏。我呢度3隻喺度。係喺度，我唔得，我緊要啊！喂，你係咯？哎衰！喂，你哋打屌！我頂唔到咗！哇！我冇佢，你停喺度可以㗎嘛？走啦！爆咗個頭，單單牌真係有用。打先出嚟。哎呀！邊度射人咗？哇！我喺後邊你突然間出咗我。我哋停啦！佢隻呢邊冇仔，佢呢邊衝入地一次，哇！呢個戇鳩㗎啦！喺度揼你揼粒親，刀都唔識掹。我真係唔明點解見到坦克要熬底。話係對面細啫，同埋登船。唔係，我覺得根本你見到隻坦克遠距離嘅話啫，我同佢近到咧，係佢一掹刀一片就片得中，佢都熬我啦，即刻向後噴咯佢。即係終極低人仔嚟嘅喎，我為佢換斗槍都唔識啊！佢換斗掃啊，都掃得死我啦！哇，千幾助攻，你即刻爆屍，係咯〜